大家一般我哋同 AI 溝通呢，就係打字居多。咁但係近排呢，我就用一個組合拳。咁呢個組合拳呢，都幫咗我好多，亦都越嚟越依賴啊，好似 Iron Man 同 Jarvis 啊，即係佢個 AI 講嘢咁樣，即係同佢講，咁跟住佢就同你做嘢。呢個唔係 text to text 咁簡單，或者 text to image 啊咁簡單，而係一個 voice to task。你知 AI 嘅發展嘅一路，我哋可以開好多嘢，好多工具啦。可能我而家就一個 mon 就係一個 AI，我有幾個 mon，譬如3個 mon，我就係3個 AI 一齊做嘢。咁講嘢呢就會變得快脆方便好多。我打字都可以嘅個速度，但係都唔夠講嘢咁快。有好多唔同嘅 case 嘅。嚟緊10月8號，我哋一個 AI5一人公司嘅講座，會同大家講點樣快速創造同埋變現，向住 AI 工程師呢個方向進發。唔係淨係學 AI 咁簡單，係會有5招話俾大家知乜嘢係 AI agent。第一招會話俾大家知乜嘢係一人公司，幫你打通任督二脈。第二招就係行銷同埋內容創作，內容為王。第三招就係 AI 成交同埋自動跟進、自動回覆。第四招就係 AI 自動化工作流， AI 員工幫你做嘢。第5招就係 AI 寫 program， 你都會識寫 program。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詳細資料，喺我哋個 channel 嘅 post 入邊就會見到啦。譬如好似呢個 HeyGen 咁樣，咁啊係一個做數字人啦，我都常用嘅。咁但係有陣時我要睇佢入邊嘅文件。大家可以試下呢個 logic 嘅，即係可能睇文件啊，又或者係可能揾嘢啊咁。咁我係點樣做嘅呢？譬如好似 HeyGen 呢個版面，我就喺 comment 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呢條片，佢係一個可以叫做Agent OS 嘅一個 browser，佢可以幫我操作嘅。咁另外再加上嘅呢，就係我可以用聲控啦。例如譬如呢一個 HeyGen，咁跟住呢，我就將個助手呢就開出嚟啦。跟住我就同佢講啦，麻煩同我睇下呢個 HeyGen 入邊嘅 API 文件，同我揾出嚟啊！喺呢個版面操作同埋展示。好啦，咁我講完啦。咁佢識別呢都幾靚仔嘅，因為佢係 ChatGPT 都要識別嘅。咁我就撳啦。講完啦，就等佢做嘢啦。咁你睇到佢一路喺度做緊嘢啦。佢話同你揾緊個 API 個主頁。大家亦都可以係相對揾你嗰個文件啦，又或者係同你揾啲掣啊，有陣時啲掣咧唔知喺邊度嘅。咁好啦，佢即刻就自己同我去咗呢個版面，你見佢喐緊啦。咁我講就可能10零20秒，佢就自己同我揾咗呢啲嘅 document 出嚟。咁又或者可以再進一步嘅，就係叫佢你可唔可以同我再揾下入邊呢啲嘅資料，跟住同我做 summarize 啊咁樣。你見佢而家一路自己做緊嘢，有啲 Iron Man 嘅 feel 嘅呢個就係。咁好啦，或者我唔需要嘅，我就喺度撳熄咗佢。跟住，譬如我呢一個版面，我喺iSlash 咁啦，你見到哇好多嘢喎咁。呢個就係一個 WhatsApp 或者 Messenger 一個自動回覆，我都有介紹過嘅一個工具。咁好啦，咁我當係咁樣。但係有陣時我要揾啲掣啊，揾嗰條路啊出嚟咁逐個撳啦。但係而家唔使嘅，麻煩同我揾 Product 呢一欄出嚟，喺呢個版面展示同埋操作。好啦，咁我講完，咁就得啦。撳掣，咁佢又會做嘢㗎啦。例如我想喺呢個 WhatsApp 入邊，咁可以自己回覆或者 set 一啲嘅 product。我點樣 set 呢？喺邊度揾呢？咁你見佢而家自己做緊嘢啦。跟住佢就走入去嗰個版面，一路同我揾緊。咁佢就揾咗呢一欄出嚟個 product，唔使自己揾。因為有好多新嘅website 呢，其實我都唔知道喺邊嘅，又或者唔知咩嘢嚟嘅。咁就好簡單咁樣同佢做，即係好簡單咁同佢講呢，佢就做緊嘢啦。咁如果你係開住，譬如你有2個 mon 嘅，咁你可以兩邊一齊操作，相當方便。嗱，佢就揾咗啦呢度，如此類推啦，你就可以叫佢繼續揾啊，或者深入啲啊，或者喺度做 summarize 啊咁樣，快靚正。呢個 comment 呢，我黏貼性都好高啊。如果大家想平用嘅呢，咁我哋描述欄有條 link，大家可以去睇一睇，都係講緊1年100零200蚊嘅啫。咁第二樣嘢呢，就係嗰個聲控啦，係呢一個 Spookeny。咁呢個係 for Mac 嘅 Windows， 佢有一個內置嘅語音功能。咁我哋又可以問下佢啦。Windows 嗰個內置語音功能係點樣用？快靚正，唔使打。大家自己如果係 Windows 嘅呢，你就可以去咁樣揾出嚟啦。即係嗰個用嘅方法好簡單嘅啫，撳個 Windows 鍵加 H 咁樣呢一度，咁就可以識別到。咁但係呢一個我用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試正靚仔。咁好啦，譬如呢度佢有唔同嘅模型嘅，咁呢個都試正啦。你見頭先去 detect 出嚟，咁亦都可以轉錄文件嘅。你有文件，
MP3 啊，或者係一啲 MP4 啊、video 啊擺落去，佢就同你轉咗做文字㗎啦。咁啊，亦都會有啲歷史記錄啦，同你記低晒佢。呢個係需要錢嘅，58蚊一個月。但係我覺得該使就使啦，因為呢一個越嚟越接近，即係可以使幾廿蚊一個月呢，都係58蚊啫，就可以好似 Iron Man 咁樣，好正。咁我相信呢個 Voice to Task， 即係講嘢去操作部電腦，或者讓 AI 去幫你工作呢，呢個距離大家已經唔係好遠啦。Buddy 級強勢推出，可以俾大家學到一人公司解鎖所有嘅技能，無限復課，連結喺下面就有啦。你哋嘅支持、鼓勵同埋互動呢，係我哋一個好大嘅動力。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呢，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